離開當真係好唔捨得啊！唉，而家真係要走啦，希望2年後我可以再返嚟啦。而家真係要走啦，宿舍再見啦！大家一齊過嚟睇下，呢度就我哋平時玩桌遊同埋查經嘅地方啦。我哋每日夜晚10點幾就會坐喺呢度，一大班人一齊查經，感覺真係好開心噶。又可以同大家一人講一句，又檢討下自己覺得有啲咩做錯咗，點樣可以透過經文改善，真係令我印象深刻啊！3個月前，我哋帶住行李入嚟；3個月之後，我哋帶住回憶離開。原本以為當只係一個住嘅地方，但係去到最後一日先發現，原來我哋最唔捨得嘅唔係張床，係一齊生活過嘅每一個人。因為今日係最後一日可以喺呢度住啦，我就想問下唔同嘅同學對離開宿舍有啲咩嘅睇法，有啲咩嘅感想？我見到佢哋都好似好大感受咁啊！其實住喺當係好開心嘅，我哋每晚咧會一齊喺度玩足啦，打下波，梗係好唔捨得啦。因為又有可以同啲同學一齊瞓覺嘅機會，又有同佢哋一齊談天說地嘅機會，咁梗係想繼續留喺度啦。我覺得我而家呢個心情係百感交集。今日係我哋 dorm 嘅最後一日，我想趁大家仲未走，訪問下每一個我遇到嘅老師、同學，留低佢哋最真實嘅感受，因為我知道過咗今日，有啲畫面就只會留喺回憶入面。一開始住 dorm，其實大家都未必真係咁熟，有人想走，有人唔習慣，有人最掛住部手機，亦都有人仲未知道呢3個月會變成幾難忘。我覺得都係百感交集噶啦，大家一齊玩足啦。我亦都覺得呢啲嘅經歷係好珍貴嘅，係啦。一開始我入 dorm 都唔係好想入 dorm 嘅，但係住下住下就適應咗少少啦。即係一開始入嚟嘅時候，覺得可能會有啲絕望，即係冇手機，冇得錄 IG，冇得喐 YouTube 咁樣。但係即係入到 dorm 日日玩足都好開心嘅。住到一半有啲想走嘅，咁但係呢，其實發現住下住下原來好開心㗎喎，而家有啲唔捨得。dorm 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所有嘢都要一齊面對，一齊玩，一齊捉棋，一齊查經，甚至連沖涼都要爭。有時候會有拗撬，有時候又會笑到停唔到。喺dorm裏面同啲同學仔一齊住，真係都幾開心嘅。間房會有酸菜味嘅，根據我嘅印象中。冇錯，要爭沖涼啦，所以好刺激啊！爭沖涼，因為要鬥快攞到個沖涼器。起碼玩手機一定係玩少咗噶啦，因為手機俾人收咗。係啦，好似監獄咁樣，冇得打機。都幾好玩嘅，只不過冇咗部手機咯，咁就有啲慘咯，係。個 library time 都係令我感到非常之唔係咁想嚟住 dorm。都有陣時拗交，有啲秘密唔講得。但住耐咗之後，大家開始唔止係同學，我哋知道對方嘅性格，知道邊個會陪你玩，邊個會陪你傾偈，亦都知道原來一齊生活真係會建立感情。同學喺埋一齊都變得和諧咗好多，親近咗好多啦，都互相彼此了解各自嘅性格，同啲 friend 建立咗友誼。始終我哋都相處咗好耐啦，同埋我哋每晚都會一齊玩足啦，所以特別唔捨得嗰班同學。個 dorm 嘅生活都令我好深刻啦，同朋友相處咗咁多，又一齊俾老師鬧啊，一齊玩啊。去到最後一日，我發現大家都有同一種心情，就係一方面好想返屋企，但另一方面又唔想咁快同呢段生活講再見。呢種感覺好難一句講晒，可能就係百感交集。同同學離別，我有啲唔開心，但係可以返到屋企瞓覺同埋沖涼都係幾開心嘅。可以同我班室友一齊
咁樣住係一個好難忘嘅經驗。咁我而家可以翻屋企，我都好開心嘅，但係我都好唔捨得我班室友。喺當裏面都好開心，好唔捨得咯，仲有希望可以到時有機會可以繼續住當啦。我都比較高興可以離開當，但係都有啲唔捨得嘅，都有啲唔捨得咯，但係又想翻屋企喎。離開個當都有啲唔捨得，因為始終同我啲同學有多啲親密嘅關係，但係亦都翻屋企就係因為想同翻屋企人見翻。都會有啲唔捨得，因為雖然即係翻學平時都會一齊見到，但係畢竟係一齊住過，都會難免有啲唔捨得嘅。當都幾好玩，好多活動嘅。不過我比較想翻屋企多啲，因為我想見到我隻貓多啲。都係好想走，但係有啲不捨咯。咁今日我都好不捨咁樣執啲嘢啦，但係我都好開心啦。唯一一個點就係唔使再食呢啲飯。離開一個地方，最掛住嘅通常唔係嗰個地方本身，而係喺嗰度陪過你嘅人。Hillary 啦，好多謝佢啦，同埋Jess 係一齊係成日3個人一齊玩嘅，係啦。501咯，即係我間房嗰4個，尤其是係 Francis 啦。多謝我同房嗰啲啦，同埋 Winnie 姐姐佢哋，同埋都識咗好多朋友。Haley Wu 都係咁啫，因為佢朝頭早嗌我哋起身。希望大家都會記得呢個地方。最難忘係喺足球場玩足，有男有女，又唔分班，一齊咧玩到即係好融洽咁樣係啦。咁當然仲有我哋嘅讀經組啦。其實我覺得過得好快啊，即係呢幾個月，本身都諗隔咗幾個假期應該都會好漫長，咁但係同呢班係好熟嘅。即係經歷咗好多其他班都冇經歷過嘅嘢，即係又一齊讀經啦、煮湯圓俾佢哋食啦、去足球場玩足啦，其實都係冇發生過，咁所以好多回憶啊！到我再聽老師同埋社工姐姐去講，我先發現原來呢3個月唔止係我哋學生記得，原來陪住我哋嘅大人都同樣記得我哋一齊經歷過嘅每一日。原來成長真係會有人睇見㗎。由於我上唔到女仔當，但係我又好想訪問佢哋，所以唯有而家企喺呢度睇下接唔接到佢哋啦，盡力㗎啦。而家已經5點搭9啦，我仲係見唔到 Mrs. Wong， 亦都見唔到部分嘅女仔，真係好可惜啊！希望想去嘅沿途可以見到佢哋啦。唔知見唔見到佢哋咧？而家上翻3樓，睇下會唔會見到 Mrs. Wong 同埋部分嘅女仔。上去，而家部電梯喺上面落緊嚟啦，即係有機會上面有女仔落緊嚟，睇下會唔會搏埋再一次，睇下可唔可以採訪到更加多嘅女仔。3、2、1，係空㗎。呢個就係你嘅社監 Mrs. Wong 啦，我哋一齊問下佢，有完咗一期嘅 dorm 啦，問下佢到底有啲咩深刻印象嘅嘢，同埋有啲咩感想啊？其實佢哋好親和嘅，好和善嘅，我覺得佢哋都好聽我哋講啦，好聽教。喺3個月嘅住宿咧，都係逐漸見到佢哋咧有進步咯。咁都係好開心，同埋每次咧佢哋都好即係好歡迎我哋嘅出現嘅。無論係同佢哋一齊打波啊、玩啊、讀聖經啊等等咧，我哋都好即係同佢哋一齊嘅時候咧，都打成一片咯。可以。我嗰陣一路揾一路拍，其實唔係因為我真係咁鍾意做訪問，只係我知道再遲多少少，大家就會一個一個離開。有啲人我可能未必訪問到，有啲說話我都未必講得切，但係我相信呢3個月嘅回憶，大家都會記得。多謝每一位室友、同學、老師同埋社工，宿舍再見。